哋嘅題目咧係正能量嘛，我一見到你就好開心㗎啦。咁我唱啲歌又咁正能量。冇錯，雖然冇 MCG 咧，但係唔緊要。今日咧，我哋請到 Joey 咧，同埋一班歌手咧，同我哋唱好多勵志嘅歌曲喎。一陣間 Joey 咧會同我哋唱《漫步人生路》。不過咧，而家咧我哋先嚟睇下呢段珍貴嘅片段先啦。鄧麗君15歲就正式成為咗職業歌手，佢動人嘅歌聲一直都深受全球華人樂迷嘅愛戴，名副其實係亞洲一代歌后。我係74年去過日本㗎，我覺得日本對我嘅即係影響力咧，即係影響我轉變咧係好大嘅。點解咧？因為以前喺東南亞咧，就淨係好似睇到好曬啊，淨係睇到自己或者東南亞。咁去到日本咧，就變成天外有天啦，好多音樂水準好高啲似阿條兩度藝人都好好，即係學到好多嘢。Joey 啊，其實咧有冇聽過咧？有華人嘅地方咧，就會有鄧麗君嘅歌聲。呢個係金句嚟嘅喎。係啊，係啊，大家嘅目標標嚟嘅喎，我哋都係啊，你中唔中意鄧麗君㗎？中唔中意 Teresa？好中意㗎，因為佢嗰把聲線咧係代表住東方女性嘅一種溫柔、溫軟啊。係啦，同埋佢成個人嘅表達咧，亦都係我哋而家呢一代嘅女仔咧，好難做到，但係又好恨做到嘅。真係㗎，好溫柔、好溫軟、好吸引嘅嗬。好吸引。細個有冇學下佢唱歌嗰把聲咁樣？有啊，成日學佢嗰啲咬字唔正少少廣東話嗰啲咧。咁仲有就係佢嗰個唱腔係其實好難學嘅，但係佢係一個好好嘅學習對象咯。因為佢即使係唱一啲難度好高嘅咧，佢能夠用佢自己嘅聲音，能夠表達到嗰個感情，係好想保護佢嗰種感覺嘅。聽完係，亦都好多男士咧係會俾佢聲音迷到嘅。佢係唱歌俾軍人聽㗎嘛，嗰陣時係係啊，勞軍㗎，係啊，所以係即係我覺得當其時嘅軍人係好有福咯，即係可以打仗，但係咧中途咧都會聽下鄧麗君把聲。你都試過開一個即係演唱會嘅 theme 係鄧麗君嘅歌曲啦。係㗎，好似係喺2006年嘅時候咯，好好聽啊，真係。嗰次真係好開心㗎。不過咧今日咧我哋嘅題目咧即係除咗係鄧麗君之外咧，仲係正能量喎。咁啊今日咧同你講呢一樣嘢咧真係好啱嘅。我知道近排咧真係有啲好古怪嘅抨擊啊嚇，真係好古怪。但係咧你係從一個好好嘅 EQ 啦，同埋係一個好開心咁去面對呢件事，因為我都有即係喺網上面見到你，我都寫咗啲嘢俾你。係我睇到啊！你自己點樣面對呢啲事嘅咧？我覺得每樣嘢都有即係兩面睇嘅，即係當大家可能見到哇呢個人即係咁樣嘅無厘啦更就揾我嚟搞咁樣咧，咁但係我睇到另一方面就係原來有好多朋友係為我挺身而出嘅，好多朋友好錫我嘅，亦都我覺得呢個世界即係大家咩人都有㗎，但係有陣時即係真理就喺度㗎啦，大家都係理智嘅，又同埋觀眾嘅眼睛都係雪亮㗎嘛。冇錯，我覺得咧你嘅正能量好值得我哋學習啊！不如而家咧唱翻一首正能量嘅歌曲過嚟聽好唔好啊？送俾大家。唱翻呢一隻鄧麗君嘅《漫步人生路》，交俾你啦。在你身邊，路雖遠未疲倦，伴你慢行一段接一段，越過高峰，另一峰卻又見目標退遠，讓理想永遠在前面，路縱崎嶇亦不怕受磨練，伴你慢行一段接一段，愉快被愛在身邊轉又轉，風中想說無慮上課快樂迴旋，無用計較快一想身邊美麗每一天，還願確信美景良辰在腳邊，願將歡笑聲蓋掩苦痛那一面，悲也好，喜也好，每天找到新發現，讓疾風吹呀吹，儘管給我倆考驗，小雨點放鬆灑，早已決心向着前。你哋又識唱㗎喎，原來好嘢喎！路縱崎嶇亦不怕受
晒咁有正能量嘅 Joey 咧，同我哋唱咗